又嚟啦！仲有咩啊？睇下咯，哇！幾多高你睇下？我唔食高喎。咁即係話俾你聽，有鮮味咯。哦，呢隻係咪肉蟹嚟㗎？係啊，我頭先見到青蟹啦，不過就覺得有啲臭。就一青蟹臭。隻嗱，你諗下，呢個一隻咋，其實都好多㗎啦。哇！就係你估幾錢？16蚊就係估幾錢？好抵嘅。死啦！上面喺嗰邊又做咩咧？哦，冇嘢做，放水。哦，放水放水。你嘅雞翼需要煮未啊？啱啱先煲完個湯，而家諗住洗雞翼。啱先有個蜜醋。哦，先拎咗出嚟㗎。或者擺咗嗰邊咯。冇，誒嗰度係掟住咗喺啲刀度啊。睇一睇我。唔係我自己做。好。要求其實就功夫菜嚟㗎。哇！好痛啊！係咧，你着呢對咧？佢係唔健康嘅，睇下呢對健康拖鞋係唔啱佢着嘅。黐線㗎！係啊，煮煮下飯係，煮煮下飯突然間覺得好痛唔係啊，你企得耐都係隻腳好似穿咗咁樣嘅喎。係啊，好忙，轉頭翻嚟就應該。